或者真愛突然會發現，願你探索真我嘅意思。小蛙女，婆婆同你講幾句。好啊，婆婆。聽講你好捱得噶喎嚇。爸爸打給你天與地，零零歡愉喜，衷心祝福你，我得到一生中最愛。花花地地多啲感受，找尋到底想要乜？快快地花，我到最深入。你魅力唔得高深，知道真正心裏邊追求那一片天，心中的方向會看見。細路，同我打開個天窗，等呢度光啲。讓美夢高飛。祝福你。好啦，小蛙女，到咗而家，你有啲乜嘢覺悟呢？知啦，雷婆婆，我明啦。你叫我要更加努力做嘢，賺多啲錢嚟開自己間餐廳。喂，嚟啊！唱多次啊！不管高貴或有錢，無論家底幾咁雄厚，好啊，唔唱咯。好啦，你哋始終都係想做翻人，其實都係得一個方法嘅啫。靚湯啊靚湯，話我知，我哋需要一個公主啊！睇下係邊個？樂樂，但係佢唔係公主嚟喎。咪分心啦，望住煲湯啊！係喎，肥爸係今次花車巡遊嘅國王，咁樣樂樂就即係公主啦。咁都得啊？當然得啦，直到今晚12點，狂歡節玩完之前， 12點咁趕啊？記住啊